Hej allihopa, välkommen till my channel. Vi kan watch the guys came to McDonald's Stadton 2025 highlights. Let's watch. If you guys want more about them, please comment down below, guys, and let's go. Okay, what is going? Happy birthday. Oh, happy birthday, McDonald's. Wow. Yeah, oh my. No way. To you. Yeah. Looks cool. Yeah. Looks cool. It's cute. She's cute though. Right. I played so many ads for this video, right? Oh my god. Wow. It's cute. Oh my god. Oh my god. Super cute.神偷小飛飛，玩嘟嘟。Hello，等你哋企咗個靚位先。Hello Hello，好，大家企晒個靚位先。That's funny. 好，當然仲有我哋商業電台嘅一班節目主持啊。冇錯，有請林海峰、郭文輝、心理小儀、阿尖謝西加阮子健、阿鄭 Elsie、急急子同埋 Jerman。哇！真係好有活力啊！佢哋彈住咁上嚟㗎。咁你同佢哋傾偈啦，咁我知道咧，嗱，姜濤哥哥咧再一次咧就嚟到現場支持我哋嘅，我哋應該點樣回報俾佢？俾掌聲同尖叫佢！係啦。我都繼續嗌佢姜濤哥哥，我唔理啊。好啊。我啲家長嗰啲咧係跟啲小朋友嗌㗎嘛，咁所以係姜濤哥哥。姜濤哥哥。姜濤哥哥，我知道好中意小朋友咧，今日見到咁多小朋友喺現場嗰度，你有啲咩感受啊？係啊，好開心，好開心，係都好榮幸，今年係第3年啦，係啊，我好開心。麥當勞一直邀請我做呢一個慈善大使，係都真係好開心。今日咁多位嘅家長帶住小朋友嚟參加呢一個活動，係啊，去發揮小朋友幫助小朋友呢一個精神，我覺得係頭先好感觸啊！見到嗰段片嘅時候，有咁多樂壇優秀嘅前輩都有做呢個慈善大
事，我覺得自己真係好榮幸可以有呢一個使命去繼續傳承呢一份善心落去，所以我真係好多謝。喂，好嘢。OK，冇錯，因為咧，即係大家都係善長仁翁嚟嘅，咁參與過嘅朋友啦，現場嘅大小朋友啦，全部都係善長仁翁嚟支持麥當勞叔叔之家嘅，咁樣亦都支持呢一個兒童愛心馬拉松啦。我亦都知道姜濤哥哥你咧好厲害，同麥當勞嘅緣分咧係相當之深嘅，曾經做過麥當勞嘅 part time 員工，有冇啲咁嘅事？係就係跑馬地，就係跑馬地。你哋睇下冇 record 可以揾翻。喺搭電，我嗰時候住銅鑼灣就搭電車去到總站，咁啊我係翻通頂嘅。哇！所以好有緣分啦，係咯，唔單止係做 part time 啦，我記得以前有讀書成績唔好嘅時候，都有老師同我講話，喂，我約你喺麥當勞教你數學啊咁樣。哦！所以都再次好多謝咁多位嚟參加呢個活動，係啊，真係好有緣分，一直繼續傳承呢一份緣分落去。哇！你而家大個咗，跟好多人都想，我都想喺嗰度你補習數學得唔得啊，姜濤哥哥？係啦，做part time仲拍埋廣告，仲做埋呢個慈善大事啊！係啦，即係佢咧嗱，除佢真人有做過，然之後咧佢演繹嘅時候又做過麥當勞嘅員工，真係緣分係緊扣啊！咁啊，另外我知道咧，其實咧陪伴住香港人成長嘅麥當勞啦，亦都睇住麥當勞開幕嘅咧，我哋喺台上面有一對嘅嘉賓嘅。咁以前咧亦都響呢個麥當勞50週年嘅呢個生日廣告片段當中咧驚喜亮相嘅。咁啊，平常電台反而咧就比較冇見到佢哋兩個一齊，好少見到啊！咁啊，今日點 It 解 looks 咩風 cold, 潮 by the 有 way. 朋友嚟到呢 I didn't 現 get 場咧 Hello，大家好，我 didn't 係 get 林 any 海峰。 freezing Hello，大家好，我係郭文輝。 tension. 有遠鏡哥哥啊，嘿！我哋頭先睇嗰條短片都好感觸，因為我哋都參加咗呢個活動好多年，咁但係喺片段裏面係揾唔到我同阿哥，但係唔緊要，無論如何，我同大家一樣，一定會好熱情咁樣繼續會投入呢個活動。今日嘅熱情應該係大家係熱情過打籃球嗰啲人㗎係嘛？你哋個個係靚過東京嘅櫻花㗎係咪啊？好多謝大家留低喺呢一度，下年再見，拜拜。嗱，剪片嗰啲朋友聽住啊嚇，知道咗啦。下年一定會有㗎啦，我相信係。嗱，但係咧，我哋喺廣告片段裏邊有見到佢哋兩位啊嘛，咁啊見到咧喺廣告片段裏邊咧，佢哋非常之落力啊！喺全港50個地方嗰度咧，周圍啊就係搬住嗰一個長凳，就係非常之經典嘅麥當勞叔叔長凳咧，周圍去，咁啊俾大家咧可以喺度影相打卡咁樣嘅。咁阿國，你今日有冇拎埋嗰張凳嚟搬過嚟？咗喺呢度前面，一間你哋可以打卡。不過提大家咧，可以用50蚊買一對襪㗎。係一個黑一個紅，然後咧小儀教我咧，照買多對，我哋可以撈埋咧就變咗2對。因為呢個好啊，買多對係有2對嘅，好少話買多對有3對嘅。OK，小儀諗唔到啊，呢小儀好。係啊，係小儀提議嘅呢樣嘢係咪？係啦，因為真係好正嘅，大家打卡又可以揾麥當勞叔叔長凳啦，然之後想有啲嘢拎翻屋企啊，就可以買埋呢對襪翻屋企，亦都同時係做善事啊嘛。係啦，而且咧50蚊，咁亦都同我哋咧麥當勞50週年咧就係一樣嘅。Okay, that was nice. Anyway, guys, let's end the video. If you guys not thought about them, please comment down below. Take care, guys. Bye bye.